今日係2025年嘅5月20號啊！人哋所講嘅520唔要你嘅啦，我今日開始記錄翻啦。每一日沖完涼之後咧，究竟甩幾多頭髮咧？咁咧就會磅下重嘅。咁就有張紙巾啦，首先我哋要索乾淨啲水先啦，咁就盡量索乾啲，咁就唔會影響到個果啦。紙巾攞唔到，得啦，最多嗱，而家基本上咧都冇乜水分嘅啦，貼住頭髮真係有少少多啊嚇。有密集恐懼症嘅人唔好行開啊！而家睇落去真係有少少似曱甴嘅，大佬幾恐怖。好啦，咁我就開咗磅先。咁啊，佢係零嘅，擺上去。喂，頭先有喐過，係咪真係因為太輕，所以佢 feel 唔到？哦，失敗咗啦！即係我嘅甩髮唔算多，所以佢仲未磅到個重量，係咪？你睇下，係完全冇重量㗎，係唔重嘅呢一堆。就我今日洗完頭甩嘅頭髮，咁既然一日係磅唔到嘅話，就儲埋1個禮拜先磅啦。